練那啲能唔死都冇撚用啊！知唔知啊？咩時候啊？早啲嚟得咩？早啲嚟睇下都唔得咩？乜嘢都做唔成，你有冇嘢覺得你哋有嘢做得成？做人都做唔死啊！你哋個下工瞓係要樣都話你哋瞓喺張床度，仲好意思喺度三催四請咁樣。起身出嚟唔得嘅，睇下工唔得嘅。